你哋而家喺度做咩啊？掹牙咯。你叫邊個啊？你叫咩名啊？係魏莊晴咯。第幾次掹牙？第一次。驚唔驚啊？驚啊！掹咗隻牙走嚟做咩啊？儲起佢咯。儲起佢啊！咁而家開始未啊？開始。好，開始啦。爹哋係邊個？爹哋係阿姨啊。睇華姨先個牌咧。邊一隻鬆啲啊？有兩隻嘅喎。唔使，得唔得？好痛啊！少少啦。掹咗一隻啦，已經。掹甩咗一隻啦。係啊。截住啦，紙巾喺上面啦，爹哋。睇下隻牙仔。流牙血。少少啫。哇，兩隻 OK 攞口。起身。起身，快啲起身，唔驚，合埋個口得啦，合埋個口。合埋個口，跟住同我去廁所。跟住攞口得啦。去到廁所攞。有啲血唔使驚嚇。係啦，含一含佢先，含佢，咕嚕咕嚕。係啊。攞佢先，係啦，煲住喺個口度啲水，煲住。做翻個姿勢啊，勝利嘅姿勢啊！叻女。